財神到，財神到，恭喜發財！又係我蝦餃師傅啊！嗱，新一年祝大家新年快樂，龍馬精神！我哋公司全新推出咗賀年換燈通喜套餐，安裝費繼續係半價益街坊，正啊！C213無葉風扇燈都係880蚊，安裝費2嚿水咋！C170無葉風扇燈都係880蚊咋！20寸木紋小型風扇燈都係980蚊咋！26寸隱形式風扇燈都係880蚊咋！36寸水晶隱形風扇燈都係1380蚊咋！超薄簡約風扇燈都係1080蚊咋！嗱，優惠期有限啊，馬上換燈，馬上發財！嗱，新裝修又好，壞燈又好，屋企盞燈想換咗佢都好，快啲揾我蝦餃同埋雞包仔換咗盞燈佢啊！